唉，有部車個名我唔識讀，點讀好啊？讀嘢我最叻㗎啦，我最讀㗎啦，幫下你啦，肯定係意大利車啦。唔係啊，日本車啊。日本車？係啊，仲要3個英文字啊。咁啊更加唔會唔識讀啦，有幾難？ BR。哦，咁我知啦。咁啊 channel 上面咧好多咧有啲外國媒體咧就會讀 BRZ。咁啊日本本土嗰邊咧讀 BRZ。呢度香港嚟嘅喎。咁我哋跟邊個好咧？咁啊一於跟日本啦，讀翻做 BRZ。各位車迷等咗10年啦，第二代嘅 BRZ 咧終於登場啦。咁啊，先交俾我同Ferry講下外觀上有啲咩唔同先啦。呢一代嘅 BRZ 咧嘅尺碼咧比之前咧就長咗25mm，就矮咗10mm嘅。而闊度咧就不變嘅，軸距咧又長咗5mm。咁啊前輪距咧就冇乜唔同嘅，咁啊後輪距咧就多10mm，約莫1500多少少啦。咁喺外觀上嘅設計嗰方面咧，就我又覺得冇乜點變喎。係嘅，我覺得呢一代同上一代嘅 BRZ 咧，佢嗰個線條啊，嗰個輪廓咧，同之前都幾似。不過佢細節上咧就多咗好多，即係有好多改動嘅。你知唔知喺邊度啊？前後泵把同埋前後尾燈立體嘅 C 字形，我覺得幾靚。冇錯，車頭嘅線條啦，同埋車尾嘅輪廓咧，都我覺得多咗啲層次感嘅。尤其是個車尾啦，佢又多咗個鴨尾翼啦，有個雙出嘅燕子尾喉啦，感覺咧比起上一代咧就 sporty 咗嘅。Ferry 仲有少少細節位唔一樣喎，知唔知係咩？骨線位。車身其實啲骨線咧都有少少 modify 咗，唔同咗嘅。係，咁我覺得最特別係佢嘅車頂啊。左右邊咧係揼咗上嚟，咁偷咗啲位，咁裡面就冇咁容易頂透啦。係啊，跑車始終入邊嘅空間有限啦。除此之外咧 ，A 柱下面咧沙板位嗰度咧都有少少嘅設計上嘅改動嘅，佢就冇咗 Boxster 嘅 logo 啦，同埋咧就多咗好似即係腮位嘅嘢啦，咁啊方便入風口，望落去係有型少少嘅。咁啊香港咧一次過咧就會入埋棍波版同埋自動波版嘅，咁啊兩個版本咧都會跟18寸拎嘅，咁啊比起上一代咧就大咗1寸，同埋米芝蓮嘅 PS4 軚。咁至於性能同規格，梗係交俾嗰兩個男人啦。唔該晒剛才嘅女同事啦，咁啊機械部分咧就交俾我同阿 Donny 啦。咁啊剛才講到 BRZ 嘅叫法咧都有啲巧妙嘢啦。咁 BRZ 嘅另一個身份咧 GR86咧，對呢個車名咧亦都有啲得意嘢喎。當初咧 GR86 推出嘅時咧 ，GR 同86咧中間係有個 space 嘅，咁啊但係因為某啲原因咧，就最後咧黐埋一齊，係咩原因咧 ？Donny 聽講就係因為佢方便人 hashtag， 如果將 GR86 褪開咗咧，就好難 hashtag。而家方便咗，兩個黐埋咗，一個 hashtag 搞掂晒啦。冇錯啦，嗱咁啊，大家都好清楚㗎啦，同上代一樣啦。BRZ 另一個身份咧就係 Toyota 嘅 GR86啦，香港咧就會有行貨啦。據聞就未必有，都唔使據聞嘅，都95% 係唔會嚟嘅啦。咁啊 ，BRZ 同 GR86咧，基本上輪廓係完全一樣嘅啦，但係總會有少少分別嘅。點樣分咧 ，Tony？最簡單睇個徽章咯，一個Toyota章，一個掃把佬章咯。咁啊唔係咁簡單嘅，咁分別咧集中晒喺個車頭啦。咁啊 BRZ 咧嗰個鬼面罩咧就多邊形嘅，如果你留意 GR86咧，GR86就長方形嘅。咁啊頭燈嘅內燈組咧。有啲咁多唔同啦，咁最易認嘅咧就係側邊呢個腮位啦。呢個腮位咧兩個係唔同嘅設計，其餘嘅學阿 Donny 話齋，除咗啲徽章之外冇乜分別。咁但係兩部車，無論你買 GR86 好或者 BRZ 好，咁都係由富士嘅廠房製造嘅。咁無論你買 GR86 或者 BRZ 都好啦，咁今代咧就係採用一個全新嘅車架啦，又唔係豐田嘅 TNGA，又唔係 Subaru 嘅 Global Platform， 但係總之係一個全新嘅車架。咁啊邊度做嘅咧？係富士嘅群馬縣廠房做嘅，無論你係 GR86 或者 BRZ 咧，都係向嗰度做噶啦。咁兩個車架咧，其實都係新噶啦。咁就佢嗰個分別咧，就同上代一個好大嘅喎。據廠方講，佢個扭動剛性咧就強咗50%，
縱向剛性咧就高咗60%喎，即係總之嚟講就係呢副車架就硬好多啦。咁而懸掛方面咧，前懸掛咧依然同上代一樣採用麥花臣柱式啦，而尾都係用翻雙連杆嘅。咁啊，剛才阿詹講到啦，香港有自動波板同棍波板，但係詹講漏咗一樣嘢，就係香港嘅自動波板咧多咗呢個 EyeSight 系統嘅。到機械嘅部分，哇，超多爭議啦！咁啊，第二代車型未推出之前咧，好多車迷都話係㗎啦，今代一定轉用 turbo 㗎啦。但係終於都唔係。係啦，結果都係 NA 嘅 engine， 冇 turbo，但係佢一樣係一副全新嘅 engine。香港嚟講係全新，不過呢副 engine咧就其實響美版嘅 Ascent 響2017年開始已經用緊嘅。呢副 engine 嘅編號咧就 FA24 啦，即係其實都係 FA 嘅20嘅演進版啦。咁呢副 engine 就2004cc，嚟到香港版本咧就同日本版有少少唔同喎。咁就輸出就係234匹啦。咁啊，至於點解最終都冇 turbo 咧？咁啊有傳啦嚇，咁啊兩間廠咧都覺得擺副 turbo 落去咧，咁前懸嘅重量咧會多咗啦，又有好多旗管啦，好多 intercooler 啦，令到佢個車頭重咗冇咁好揸啦。咁啊廠方亦都話依副新 engine 咧，其實個重心咧就比以前更低更好嘅。咁啊亦都有傳一個最緊要嘅揣測喎，我都覺得呢個都可信性最高。係咩咧？就話如果依副計再有 turbo，馬力差唔多去到超過300匹，咁啊好快，咁好快嘅時候，同佢差唔多快嘅 Super 點賣啊？係咯 ，Super 都有個2000 turbo 嘅型號，咪差唔多真係唔掂喎。係咯，咁我諗呢個應該都比較合理嘅解釋啦。相比之前嘅2公升版本咧，其實都係多幾個 kg 啦，視乎版本啦。如果你係個 full option 嗰啲咧，就多10零個 kg，都係好少嘅啫。咁啊都算係唔係話哇瘋狂發脹倍大咁。咁另一個咧車迷好談論嘅話題係咩咧？究竟 BRZ 同 GR86個 tuning 上邊係咪唔同咧？嗱，上代的而且確唔同㗎啦。咁今代咧嗱，廠方就冇一個官方嘅演說嘅。咁啊，從網上搜羅翻嚟嘅資料咧，就講咗咧 GR86嗰個後續咧嗰個彈弓嘅硬度咧係比 BRZ 硬啲嘅，咁意味着咧GR86咧就傾向一啲激情啲嘅駕駛啦，方便啲甩尾啦，而 BRZ 咧就係佢講求精準好穩定嘅駕駛樂趣，咁係咪咧？咁今日就唔知啦，因為冇 GR86 啦。而另一個好關鍵嘅地方咧，你見到我哋今日4個人都喺一個室內嘅地方度講車，點解咧？梗係唔係貪過癮啦，因為其實出邊咧落住雨係冇停過嘅，咁啊試跑車先嚟落雨，唔通個天都要蝦我？唔緊要，我哋車一樣試嘅，咁啊盡可能試啦，試到幾多得幾多啦，講啲感覺俾大家聽。係咯，一陣間再同大家交代個試車感覺啦。咁啊試車之前咧，咁啊先交代下個車廂嘅佈局啦。相比起上代嘅車型咧，今代可以話係保留傳統啊，保留簡潔嘅傳統啊，好 raw。咁啊其實都唔係好簡潔嘅，成個中控台所有車廂入邊都係全新嘅設計嚟嘅。不過咧就我講嘅保留傳統係咩咧？就係好逼咯。但唔係，我想話咧，如果你中意 analog 掣啊、發達啊，好多啊，全部都實體掣嚟嘅。係。咁啊，同而家現今新設計即係有少少唔同嘅。而家新嘅全部都冇掣嘅。喂，話晒都電子標板，不過呢個電子標板咧就我覺得好似求其咗少少啦。咁啊，仲有一樣更求其嘅咧，就係呢個機頭，哇，好似翻去15年前咁樣嘅。咁但係呢兩樣嘢都係叫做比上一代唔同新嘅，因為上一代仲衰，今代咧已經叫做modern 咗㗎啦，有翻個多功能屏幕俾你篤下嘢啊。但係佢仲有好多實體掣啊。有 Apple CarPlay 嘅，有 Apple CarPlay 嘅。咁啊，冷氣 panel 係重新安排啦。咁啊，豪華設備又冇乜㗎啦，唯一就係雙區冷氣啊，同埋我哋張凳咧識發熱啦。係，咁仲有啲咩配備咧？有金屬腳踏嘅，仲有鏡皮、真皮，少啦，都叫有咯。同埋有啲紅線嘅，咁啊感覺上咧就令到你會覺得 sporty 啲嘅。我初咧跳上呢架車揸嗰陣咧，都俾佢逼咗我咧，就哇中間有個毛掣。哇！以為
勁喎，撳落去啊睇係咁望住個標板，點解冇嘢改梗唔變嘅？係啦，頂，原來係冷氣嗰個毛掣。個毛掣其實喺波棍後邊呢度嘅，冇錯啦咁啊有 Sport Mode 同埋 Snow Mode 啦。係，跟住係自動波板先有啦。咁啊，另外亦都有Track Mode 啦，Track Mode 就熄晒啲循跡系統啦，亦都可以將呢個ESP 全關嘅。上一代最大嘅感覺咪就係嗰個 handling 都幾好嘅，不過就係唔夠力。咁啊，今代換咗呢副新計就真係改善咗呢個問題啦。咁嗰啖力都幾爽嘅，我自己覺得，即係譬如揸呢個自動波，即係尤其是喺低扭嘅輸出咧，嗰啲力咧，即係真係即刻到。3000零轉啦，嗰個中段嗰個扭力咧係比以前好咗好多，因為上一代咧真係要死谷爛谷先有速度，咁今代嘅呢個係最大嘅改變啦。喺冇 turbo 嘅機器情況下咧，呢部計係都爽嘅，係低重心嘅。我仲有樣想講就係，雖然佢啲你踩踩地佢個標板啲顯示麻麻地靚啦，但係function上咧都幾有用嘅。頭先試咗幾次咧，佢譬如同個前車太近啦，咁佢都會個 eyesight 都會提你剎車啦。咁同埋佢呢個 eyesight 咧都會包埋一個泊車倒車嘅時候咧都會有個防撞系統俾你嘅。咁啊，自動波板仲有啦，呢個係。同埋又可以 mon 住條行車線啦，一嚟偏離行車線佢亦都會提你嘅。咁我自己覺得操控感嗰方面，即係保留翻，正如你所講啦，一樣保留翻上一代嘅，即係一架好好靈活、好好揸、路面感都幾強嘅跑車仔嚟嘅。咁而呢個車架嗰個硬淨咗咧，相比起上代嘅好處咧，我試得出嘅就係第一，靜音度高咗，冇咁多雜聲，成架車紮實咗。而更大嘅好處咧就係成架車嗰個敏感度同埋操作嗰個即時反應嗰個反應度咧係高咗嘅。即係話你輕扭軚啊，俾的咁多油啊，成架車呢個動態咧會即時反應到出嚟。咁齋上嚟咧係比上代更有濃濃 F1 嘅感覺。係，而家其實老實講，今日玩濕地咧真係冇癮嘅。始終咧用撥片咧啲力咧會嚟得到啲嘅，你睇下啦，同埋啲聲會聽啲，始終高轉呢啲聲咧就一般啦，還可以啦，大佬啊，車一般啦即係咩車價，大佬？不過咧，我發現有少少挑剔嘅地方咧，同埋我而家都睄住，我發覺咧，呢個電子錶板嗰個轉數咧，佢有少少遲滯。但係我自己同埋覺得佢個 Sport Mode 咧唔係假嘅喎，有啲用嘅喎，即係開着咗咧，佢嗰個力量嘅輸出咧個反應咧就再快啲嘅，即係嚟得再積極啲嘅，同埋啲聲會再大多少少靚啲。佢嗰塊撥片係幾順手嘅，我覺得。同埋呢架車咧係真係好俾玩車人用嘅。點解咧？譬如你見到佢嘅軚盤咧係相對地，我覺得有啦，先覺得唔係，我覺得啱啱好嘅。咁其實我覺得還可以。我覺得個直徑冇問題，係有少少，但我相信廠方嗰個用意咧就係俾你戴手套去揸嘅。咁啊，其次就係我同你有啲相反嘅建議，就係阿堅係覺得呢支 handbrake 咧好鬼阻定。係啊！哇，大佬咩車仲有呢支嘢啊？人哋愛嚟我知甩你啊嘛！好順手啊！呢個位。啲風聲有啲大咧，就因為即係同大家交代翻，因為出邊真係落緊雨，塊玻璃蒙咧，所以我哋要開着咗車頭擋風玻璃嗰個風，咁所以大家聽到嗰啲風聲咧，唔係架車真係咁嘈㗎。通常試親跑車咧，啲天氣都係同你唔妥㗎，係。係，咁啊，整體我覺得自動波嘅表現都唔錯，不如試埋，我相信更加多車主會有興趣知嘅。係。哇！咁啊，而家到棍波啦，咁啊，究竟有冇咩唔同咧？梗係有啦，好唔同。好唔同在咩咧？就係、其實嗰個力量嗰個輸出更加好似得心應手啲，係咪可以咁講？嗰個低扭比起自動波板，即係其實自動波板已經係做得算係唔錯㗎啦。但係仲有少少隔膜，呢個係冇隔膜。零隔膜，零隔膜， 0.01都冇。
本身嘅力度唔係好猛啦，越細嘅馬力喺自動波同棍波上邊咧，嗰個分別咧係幾大差異嘅。呢個力咧係嚟得更爽、更結實，冇阻隔嘅。就算彼此嘅性格相近咧，純粹以爽快積極度咧，棍波係 KO 自動波。第二樣嘢咧，可能因為啲組件自動波嗰個重量嘅問題咧，前軸嘅重量咧，亦都明顯係輕過自動波擺嘅，即係話個頭咧感覺上扭落去咧更快。咁同埋我自己覺得頭先試咗啦，咁佢個入波嗰個波棍嗰個波雙重嗰個擺位都幾好順手，好順手，同埋都幾清晰嘅，係要啲力嘅，即係個感覺係實實地嘅，要俾少少力推嘅。咁都唔係話難揸嘅，即係對於女仔嚟講都相信。行程係好好啦，你晾隻手落就啱啱轉到波啦。不過唯一咧，我有少少覺得未適應咧，就係佢3隻腳踏啦。唔係話個幾多節重，係個brake 同埋個油門個踏板咧個位置，我覺得怪咗少少。個油門嘅踏板咧比較細。而又跌得低，咁你做 heel toe 咧就比較難少少，再加上依架車咧本身咧冇rev matching 嘅功能啦，咁不過依個都係習慣性嘅問題嚟嘅啫。咁如果自動波揸落去有8個好玩嘅話，棍波版咧我會俾9個好玩啦。我都係多一個啫，如果你話3個好玩。呢套波箱嗰個齒比我係幾欣賞嘅，因為你可以上一代咧真係揸到火滾嘅，即係2波啊 over rev， 3波咧又好似唔夠力出彎咁樣。而家咧，喂2、3波嘅配合夾得好好，2、3波 friend 翻好多。其實自動波做得係啊，即係呢架車唔係玩極速，唔係玩快，即係玩味道、玩操作感嘅。即係你會去上山公彎咧，係過癮㗎啦。係啊，即係縱使我哋今日濕路唔可以揸得太癲狂，但係你擰下呢架車，咦甚是過癮喎。係啊，好靈活，好玩啊！咁差唔多啦，我哋翻去又睇下佢哋有啲咩 comment 咧。好。嗱，我哋兩個咧就試完講完感覺啦。咁你哋兩個又點睇咧？咁Ferry 又試咗部自動波嘅，Donny又試咗部棍波。Ferry 講先。好，老實講咧，其實我冇試過 BRZ 同埋86嘅。咁我以為呢啲日本跑車仔揸上嚟應該冇咁容易控制啦，但係咧啱啱揸落又覺得冇乜壓力，都易 handle 到嘅。咁女仔揸都 OK。你冇壓力啫，我有壓力。咩壓力先？唔好理啦。Donny 你點睇？其實就 expect 嘅，因為佢嗰個 engine 大咗，個力度咧，即係估計到啦，真係易揸咗嘅，輕鬆咗嘅。不過條尾咧同舊上都一樣啊，都係蠢蠢欲動嘅。咁呢啲天氣濕地係啊，俾大啲油喺灣裏邊嘅都開心嘅，過癮㗎。啱咯，你啲男人最中意呢啲啦，要操控佢啊嘛，係咪先？性能就 expected 啦，即係好可惜今日天氣就 unexpected 啦，即係要再認真啲試多次先。其實我哋咧講咁耐咧，未講車價喎。車價幾多錢啊？女報報價。自動波咧就42萬幾，而棍波咧就40萬找200。兩個爭2萬幾就主力啊！除咗個波箱唔同啊，就仲有個 eyesight 啦，嗰個安全系統啦，都幾有用。頭先試咗都周不時會提醒你。你揀邊部？唔使問啦。嗱，你啲男人都係唔使問嘅，基本上大部分男人都唔使問，一定係棍波㗎啦。不過我自己啊覺得呢一口價咧係有啲阻力嘅，阻力在咩咧？其實呢口價咧都幾多選擇嘅，即係要好有愛同埋好有火先會揀佢咯。不過同上代一樣，其實呢架車都係主要係嚟玩分卡，你係中意去度玩，咁就會買佢咯。你唔好當佢日常用咯。係。日常用我都嫌逼啊，真係。當架玩具咯。大玩具。咁買嗰份情啦嚇，對呢份日本小跑嗰份情啦，咁睇你有冇興趣。係啊，真係。好似話頭浸都又俾人搶晒咯。下一代仲係咪用 engine 都成問題？電巴佬，電巴佬，電 BRZ， 唔係 BRE 嘅喎，咪即係個2諗起都悲哀真係。咁好啦，咁今日講到嚟呢度㗎啦，各位觀眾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like 晒我哋所有 page。天氣凍啊，着多啲衫。係。好啦，拜拜，好凍。下次再見，拜拜。